大家有冇睇過一套戲叫《Mickey 17》？米奇17，好似有啲朦。咁咧呢套戲咧應該係前1-2年度上映嘅一套戲啦。即係近排個男主角 Robert Pattinson 定 Patterson， 咁佢咧就突然間好紅啦，即係唔係佢不嬲都紅嘅，但係突然間就拍多好多戲啦。今年好似有3部嘅戲。Anyway， 今日都唔係想講佢呢個男主角嘅，當中佢有啲概念，我覺得幾得意。其中一個咧概念咧就係點解首先講下點解佢會叫 Mickey 17先好唔好？因為佢係有 Mickey 1、Mickey 2、Mickey 3，直到17同18都有嘅。咁點解會有咁多個版本咧？係咪佢本身係一個 robot 咧？唔係，其實佢本身係一個有血有肉嘅一個人嚟嘅。咁但係咧，你當係一個神話故仔咧，即係去一個空間咧，就係佢係人類已經用到呢個技術，係可以起咗一個 spaceship 出嚟㗎啦。之後載一班人上去，然後去探索，然後去尋求一啲地球以外嘅一啲嘅星體啦，睇下嗰度適唔適宜人住啦。同埋去試各樣嘢，測試各樣嘢咁樣。咁簡單嚟講，佢班人嘅作用係咩咧？就係做實驗咯，即係白老鼠咁嘅作用咯。咁佢死完之後，佢又會整翻生佢死。但死完咧，佢又唔會死去嘅喎。點解咧？因為咧嗰陣咧嘅技術已經發展到好先進咧，係可以有部類似你當係 3D printing 咁嘅嘢啦 ，3D printer 咁嘅嘢啦，係可以 print 到你成個人，你 original 嘅人嘅嗰個成個身體所有嘅部位，包括你入邊嘅內臟性都可以複製。然後咧，佢再幫你植入翻你之前嘅記憶咧，咁你又係一個 Mickey 噶啦，你又係一個全新嘅一個人啦。除咗你嘅記憶之外，我覺得佢呢個概念係有少少似係咩咧？有少少似係我哋人，即係如果當你去信呢一套方法先算啦。咁我自己信嘅，就係人咧，當你去經歷生死啦，然後你再去輪迴啦，然後再投胎啦，但係佢咧，佢呢一個呢樣嘢咧，即係 3D printing 然後再植入 memory 其實呢個係將成件事具體化咯，亦都係用緊另一個角度去呈現投胎呢一個嘢。咁其實嚴格嚟講咧，呢一種可唔可以係叫做係一種投胎嘅方式咧？我覺得可以算係。分分鐘我哋都係咁樣噶，即係如果你係相信呢個地球係一個遊戲嘅時候，咁即係我都有理由相信有一個可能性嘅就係當我死完之後，可能我一擘開眼，咦？點解喺個實驗室嗰度出嚟嘅？即係咁樣嘅一種感覺咯。只不過個分別就係喺我唔會記得前世嘅記憶咁樣。呢一個只係一個其中一個outcome啦，其中一個設想嚟嘅啫。當然咁，但係我覺得由呢一個角度睇咧，就係我哋人類未嘗唔係咁樣嘛。即係每一次投胎，我哋都活出唔同嘅版本。今世係Yan 1號、Yan 2號、Yan 3號，可能今次呢個係 Yan 100號啦，已經係咪啊？我哋已經活過好多個 version 出嚟啦，或者甚至係同時進行添，你唔知噶嘛？有平行時空呢樣嘢噶嘛？即係我自己相信啦。咁咯，就覺得好得意咯。咁我仲有一樣睇到一樣嘢咧，就係我覺得咧，佢記得翻係以前嘅一種。即係所有嘅記憶啦，有啲似係我哋世世代代每一個 generation， 即係佢由 Mickey 1去到 Mickey 18，其實佢都係存在緊一個記憶喺裏邊嘅，一個佢自己經歷過嘅嘢我覺得都係一種好似我哋而家歷史咁樣去記低每一個細節雖然唔可以100% accurate 咁樣記錄啦，但係我覺得係有少少似我哋。而家譬如我哋通過書籍通過我哋譬如爹哋媽咪或者爺爺嫲嫲同我哋講嘅一啲嘅古仔以前點樣去俾一啲人去流難或者經歷過一啲嘅乜嘢災難以前點樣捱苦捱餓一啲古仔去傳落嚟，然後咧形成咗一種 anger。咁其實你有睇個故事咧，就係最尾咧佢係 kind of 係唔可以話完全啦，但係佢 kind of 係懟冧咗嗰條leader 嘅。係啦，你當係一個統治者啦，喺嗰個 spaceship 嗰個環境裏邊，佢係最大粒噶啦，因為一個統治者咧，去懟冧咗佢嘅直情係。咁但係最尾當然佢係有少苗頭，就係想講就係話，其實你懟唔冧嘅，你懟冧佢之後，佢都可以做翻用嗰部 3D printing 做翻一個一模一樣嘅一個模出嚟嘅。
就係咁樣咯。但係其實我覺得係結尾咧係有少少烏托邦嘅，少少太理想化。因為你諗下，我哋正常人係冇可能可以懟冧到，叫做去懟冧到我哋上邊嗰啲人噶嘛。可以比喻成咧，當權者咧或者權貴咧，佢係一個巨人咁樣款啦。OK，咁我哋就係咧巨人腳下邊嗰啲螞蟻，即係人哋喐喐個腳趾都係踩撚死你嗰啲咧。之後吹吹，呼，之後你又唔知飛撚咗去邊咁樣，即係嗰種咯。又或者佢一日想睇你哋受難，睇啲螞蟻受苦受難嘅，佢又可能滴幾滴嗰啲腐蝕性液體，睇你哋點樣 react 啊，又或者都將你哋斬開七嚿八嚿咁樣啊，然後笑你哋啊，又一日又好奇你哋食起嚟係點樣咧？佢可能就攞晒你哋去炒啊，整堆炒螞蟻啊咁樣咯，即係咁樣咯。即係我唔係 specifically 去暗示緊邊一個政府啊。因為我好相信全世界政府都係會食平民嘅嘢㗎啦，即係睇你食得點樣，同埋個吃相難唔難睇咯。咁有啲政府就特別難睇嘅，咁係邊一個政府咧？大家心裏有數啦。咁即係最近我都好深深體會到，其實有啲嘢就真係，即係唔係由我哋去控制咯，簡直係可以話係身不由己，簡直。唔可以話可以，唔係話可以係直情係身不由己。好多時候，即係好多人成日話，哎呀好黑暗，好黑暗啊！即係我都會聽到好多説話嘅，即係大家知道就知道啦。點解我會聽到啦？咁咯，但係其實我一路都知道係咁樣嘅，但係係咯。咁我亦都唔會蠢到係真係周圍去爆一啲嘅所謂內幕出嚟啦，因為我知道我哋知道我哋係一定係改變唔到啲咩嘅，所以即係我覺得大家早啲認清事實咯，早啲認清呢個事實咯，即係世界上當權者係唔會真係設身去為我哋呢啲平民、呢啲蟻民，真係名副其實嘅蟻民去着想嘅，即係唔好想創你個心咯，亦都唔好覺得呢樣係。即係陰謀論啊、成啊咁咯，即係我相信到我坐到嗰個位啦，我真係最高個人，我亦都係會咁樣當下邊啲人係蟻民。所以點解我話佢嗰個結尾係好烏托邦咧？因為其實你諗下，你喺現實生活，你有冇可能？你作為一個普通人平民，你點可能？你仲要幫人打工，你仲要係本身係受苦受難、最受勞役嘅嗰一群人。你有冇可能？有咩可能可以推翻成個政朝啊？係咪？即係我相信所有嘢都係會被推翻嘅，但係唔係咁樣憑一己之力咁樣去做到咯，成件事。